有世紀日，羽田地產 Ricky 介紹一個大埔中心嘅租盤。大埔中心位於喺大埔嘅市中心嗰度啦，咁又會有巴士總站，民生設施咧方面會有大埔超級城啊，或者街市咁樣，咁設施都相當齊備嘅。咁大家咧可以睇一睇呢一間屋嘅廚房先啦。咁見到廚房咧本身亦都包咗洗衣機啊，咁亦都有明火煮食，係啦，咁抽氣啊嗰啲都會包齊晒㗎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可以望一望個廳，呢度兩邊客飯廳係分明嘅。咁咧，廳嘅位置亦都相當寬敞，咁擺好多唔同嘅嘢都冇問題嘅。跟住大家再去睇一睇廁所呢邊做咗一個企缸嘅位啦。跟住我哋睇下呢度一間房，嗱擺咗一張床同埋擺完衣櫃咧，都仲有好多位置嘅。跟住就呢邊主人房啦，見到兩邊咧都會有窗，所以咧非常之開揚。而咧遠處咧亦都望到呢個河景。係啦，咁跟住呢度咧亦都見到另外一間房嘅。咁望出去咧都係望翻河景呢一邊咁嘅位置嘅。咁如果大家咧對呢一間3房嘅單位咧有興趣咧，可以聯絡我哋羽田地產。